咁我哋今日咧就搜羅咗10款拉麵，之後咧有新款嘅拉麵啦，仲有啲一直好 hit 但我哋未食過嘅拉麵。然之後我哋今日就嚟試下佢味道啦。之後咧我哋係有個評分準則嘅。咁我哋嘅評分準則咧就係根據翻佢嘅麵嘅質地啦，同埋湯底啦，仲有辣度，係。咁你就嚟差評下呢啲拉麵究竟有幾咁好食啦。咁我哋試邊款拉麵先啊？依家最想食嘅。哦，真係㗎？呢個係嘛？係啊。呢個我都想試好耐。呢排咧喺 Fresh 度成日都碌到話，超級 hit 係啊，超級 hit 啊！成日都喺 Fresh 度碌到話超級好食。咁我哋今日就嚟試下佢究竟係咪真係咁好食咯？好期待啊！佢係咧係咪黑松露味啊？好似係黑松露味嘅一個撈麵咁樣咯。拌麵咁樣嘅。好，咁樣 OK，我哋嚟煮啦。OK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快啲嚟試下。佢係食落去個黑松露味係更加重啲咯。我聞落去啦，好似係差咗啲，但係食落去超重味咯。黑松露味係麵嘅質地，我覺得唔錯嘅。係扁身嗰啲意粉嘅嗰種。同埋咧佢寫住 creamy 啦，我仲以為佢芝士味會好濃，嗯，但係冇乜芝士味咯。係完全食落去係唔覺得有芝士味咁樣嘅感覺。定係其實佢咪冇芝士嘅？唔知咁好尷尬。係純粹係冇乜 creamy 嘅感覺咯。係咯，但係佢黑松露味係好濃郁嘅，即係我覺得好似冇想像中嘅驚豔咯。聞落去嘅時候咧係好覺得好似好期待，同望落去佢個樣咧係比較吸引啲，但係食落去咧好似又爭咁少少咁樣。同埋我覺得唔知係咪我哋未撈勻嘅關係咯，有少少粉感嘅感覺咯。即係整體嚟講咧，滿分係10分嘅話咧，我可能會俾6.5。你都係？係咯，差唔多。OK。佢食落去咧係有少少黑胡椒嗰啲味道嘅，少少地辣咯，啲啲嘅啫。但係咧佢就真係冇想像中咁驚豔。係啊，冇想像中咁驚豔。係啦，即係可能我哋太過期待啦。期待值已經拉到。係期待值太高，所以6.5差唔多。OK，咁我哋試下一款。咁我哋下一款就係呢個不動翁奶油海鮮拉麵啦。佢呢個麵質咧好似超正咯，然之後咧佢係咧好香嘅芝士味同埋海鮮味。好濃郁啊！呢個又係。係啊，超級好食嘅感覺咯。哇，勁正！呢一款咧都係喺 Fresh 度勁 hit 嘅一款拉麵咯。然之後我見佢哋影出嚟啦，都感覺上超級好食。哇，好正啊！呢個。哇！呢個絕對係我會想回購嘅拉麵，好上癮啊！佢味係，同埋佢有少少辣嘅，佢嘅辣咧係啱啱好，因為我就唔係好食得辣嘅，但我都接受到嘅呢種辣係。係啊，佢嘅辣咧係好惹味咯，就會令你一口接一口咁想食落去咯。佢個海鮮味咧，你食嘅時候都係湧出嚟咁樣啦。係啊，好好食啊！呢個真係好食啊！果然係冇介紹錯啊！Fresh 呢個10分滿分嘅話，我俾8.5啦，俾啲空間。因為我哋仲有好多款未試。係啊，你咧？應該都係俾8-9分到嘅我哋。好正啊！呢個真係。同埋我覺得呢個咧，個精髓係咩咧？煮完之後咧要加2匙羹嘅水個湯撈麵，咁佢就會比較冇咁乾身啦。佢係撈埋嗰啲醬汁，因為如果佢本身嗰包醬咧就會比較少啲嘅。如果你加埋嗰個湯落去撈咧，咁成個感覺係好順滑啊。係啦，就唔會咁乾咯。同埋佢嘅麵嘅質地咧係比較 Q 彈啲咯。比起頭先嗰款。佢比起啱啱嗰款黑松露嗰隻咧，佢個麵係比較有咬口啲 Q 彈啲嘅。呢個係有啲攣度喺度嘅咯，頭先嘅嗰個完全係扁麵咯。呢個係你見到係有彈性，所以好似更加掛汁嘅感覺啊！推薦。好，而家嚟到我哋嘅第3款，咁第3款就係呢個蘋果醬辣醬涼拌撈麵啦。咁咧聞落去係勁大陣醋味咯，好酸啊！而家係啊，睇下有冇蘋果醬味先。哇！但係佢隻色咧都係嗰種好辣嘅感覺咯，係啊，好似嗰啲辣醬麵嘅感覺。哇！但係我聞落去淨係得個醋味咯。係咯。好似係蘋果醋啊 ，sorry， 唔係蘋果醬啊，我係咪講蘋果醬啊？唔記得啦，我唔記得咗。是但，試下先。試下先。佢呢隻麵嘅質地咧係比較幼身少少嘅，同啱啱嗰兩隻比嘅話。係啊，呢個有啲似米粉咁樣嘅粗度咯。好開胃啊！佢應該係第一度係嘛？好開胃，係真係酸酸辣辣咯，酸酸辣辣甜甜咁樣咯。有似嗰啲咧，你食糖醋排骨嘅感覺。真係好似糖醋排骨係嘛？嗰啲 feel 咯，就可以酸甜汁咁樣。係啊，酸甜汁撈麵咯。佢嘅辣味咧係喺後勁咁樣去嚟嘅咯，喺個喉嚨嗰度湧出嚟。係啊，即係你一開始食落去唔會覺得好辣，但係你食到最尾佢先會個辣味先會散發出嚟咯。但係佢呢隻好似冇啱啱嗰隻嘅咁野味啊，嗰個辣度可能少咗2匙羹水。
個比較乾身啲。我覺得整體嚟講冇乜特別。會唔會其實如果佢凍咗會好食啲？有可能，因為佢係嗰種蘋果醋咁樣，應該凍咗係咪？係啊，可能加啲青瓜再 fresh 啲咁咯。係啊，冇可能比嗰分好靚。我覺得同頭先嗰個松露嗰個撈麵都差唔多嘅感覺。6.5分係6.5分，冇乜特別。就呢款咧，就可能試過一次就唔會話特別想要買。係啊，冇啱啱嗰隻咁跟住經驗係啦。OK，下一款。OK，咁我哋下一款拉麵就係呢一款呢個。呢一個係咧，我想買炸嘅原因就係佢標稱係非油炸啦，同埋佢嘅包裝嘅質感咧係所有我哋買嘅10款拉麵係最好嘅咯，個質感係。係啊，所以我勁高級嘅感覺。係啊，所以我都好期待佢究竟係咩味咯。佢煮出嚟嘅麵咧係會比較偏白身少少嘅，俾你見到啊。咁我相信係非油炸嘅。同埋佢嘅嗰個醬料咧，佢係粉狀嘅，佢唔係嗰啲醬包。係啦，係啊，所以睇下好唔好食啊？聞落去好香咯都。食落去。佢個麵咧好有彈性啊，好 Q 彈，係啊 Q 啊！你睇個麵係好食咯，但係佢個味咧係差啲，唔係咁濃郁嘅味道咯。係啊，即係冇我哋食嗰啲炸醬麵咁濃郁咁厚嘅感覺咯。呢個就好似比較薄身啲咯，同埋個味冇話特別野味咯。同埋佢本身佢寫住呢度係有個葱，應該係有個葱油嗰啲，因為有落到包葱油啊嘛。但係食咧就唔係好食到葱油味，唔係好食到葱油味。我嗰一煮筷子有食到葱油味咯。係啊，可能撈得唔夠勻。整體嚟講都偏一般，我覺得。可能因為佢係非油炸關係啊，所以佢整體落去會比較睇落去健康啲。應該如果評分嘅話，我可以為咗佢嘅包裝係俾高分少少，7分，我俾6.7，6.7分，okay. 或者6.75分啦。麵嘅味道上嚟講，就我覺得一般咯，普通啲咯，就因為咁有亮點啊。係啊，因為我哋食過有更加好食嘅炸醬。好，咁我哋再試下一款啦。OK，咁我哋而家嚟試第二款嘅炸醬麵啦。佢呢款咧係醬包嚟嘅，同頭先嗰款咧係粉狀嘅，完全係唔一樣嘅咯。佢呢個醬包仲有其他唔同嘅有料啊，好似佢有啲料喺度啊，同埋佢睇落去都食好似再好啲。係啊，仲要好似香啲嘅感覺咯。哇，超正！呢個炸醬麵嚟㗎？嚇？炸醬麵嚟㗎？完全食唔出係炸醬麵喎！好出乎意料嘅味喎！死啦！我會揀頭先嗰個多啲喎。如果係咁嘅話，仲以為呢款會好食啲添，但係佢呢款嘅味係有少少出乎意料之外嘅味咯，係咩味？唔係好炸醬咯，佢呢個係啊，唔係我哋平時食開個炸醬味咯。同埋如果麵質嚟講嘅話咧，啱啱嗰款嘅麵咧係再靚啲嘅，嗰個質感啊，係咩味咧？究竟係呢次焗豬扒飯上面嗰劈汁咯，但係冇番茄味咯，有啲似係啊，但係冇番茄味咯，但係似係焗豬扒飯上面嗰劈汁咯，係咯，一般。我哋期待值太高啦，真係。係啊，咁樣我會想俾翻頭先個再高分多0.25分，俾足7分佢頭先嗰個，呢個5.5咯，我覺得。兩款咁樣嚟比較嘅話，你啱啱嗰款係比較出色啲嘅。係啊，同埋佢係非油炸嘅。係啦，佢同埋係咯，呢個卡路里又再高啲，嗰款又健康啲，但係個麵嘅質感咧又再好食啲，但係佢真係好多汁。係啊，好多汁，唔知咩料嚟嘅呢啲。我估應該係洋葱咯，係嘛？洋葱啊，紅蘿蔔啊，豆，不明生物。算啦，放棄它吧。咁我哋再試另外一款，下一款係比較清淡啲嘅蜆肉海帶麵。我本身係想要買比較 hit 嗰款嘅，但係奈何買唔到，所以買咗個代替品嚟試下，睇下佢嘅味值唔值得買咧？但係佢聞落去個海帶味都好出嘅。OK，佢入邊真係有啲海帶嘅，但係冇蜆肉。其實 OK 喎。佢比炸醬都好食嘅喎。好清我覺得佢係啊。跟住食完前面嗰個咁重嘅口味咧，呢個係好食。係啊，呢個就俾我一種好 fresh 嘅感覺咯。係啦。即係如果你咧有陣時想食啲清清地嘅拉麵咧，你可以揀呢一款。
同埋佢有啲海帶喺度。佢入邊都多海帶喎，好多。同埋佢個湯底咧又唔會話係好鹹嗰啲嚟嘅，比較易入口嘅佢呢個都係。佢麵嘅質地都係比較煙韌啲啦，同埋有彈性嘅。呢個真係好啱朝頭早食喎。未瞓醒嗰時食。同埋啱啲唔中意食啲辣啊或者太濃味嘅朋友仔。咁呢個我會俾分係8分啦，中規中矩嘅其實佢係8分啦。 OK， 係因為係咯，佢又唔算太差，然之後又幾好味。係 nice。再嚟到我哋嘅下一款韓國北道雍金拉麵，咁我買嘅係辣味嘅，佢嘅樣咧就有啲似辛辣麵咁嘅樣咯，但係佢香味咧係冇辛辣麵咁香嘅感覺。咁我哋嚟試下佢究竟係咩料啦。好期待，好期待啲湯麵。啲湯麵食落係好舒服啊。佢麵嘅質地係都係嗰啲好 Q 彈嘅喎。佢真係好似辛拉麵。個質感似啊。但係佢嘅辛辣麵都好似係鮮啲嘅，辛辣麵係重味啲咯。係有重味，但係佢呢個雖然比較淡味啦，但係都好食咯。係啊。唔怪得咁多人去呢款都係好好食。呢款都好多人討論。即係佢係一直都 hit 到而家咯。啲人話好食過辛拉麵。我覺得佢係辣過辛拉麵。因為佢而家係入邊辣出嚟。越食越辣嗰種感覺咯。評分啦，辣辣嘅話，好似係所有我哋今次頭先食落嚟嘅最辣嘅一款喎。係咯，呢個係真係辣啲嘅。係啊，係有後勁嘅咯。佢係到而家都仲辣緊啊。係啊，你食落去嘅時候唔覺，你食下咧越嚟越辣咯。但係你接受得到咁係嘛？都接受到嘅呢個。係咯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都唔差嘅，好似同頭先嗰個蜆肉海帶拉麵個感覺差唔多咯。只不過一個辣一個清啲咁。係。咁我頭先俾幾多分啊？8分。咁呢個都差唔多係8分。係咯。係。因為韓國拉麵真係佢哋啲麵真係做得好好啊，好優秀啊。係啊，我勁期待我哋等陣要食嘅馬鈴薯拉麵咯。佢嗰個感覺係超級煙煙韌韌咯。呢個咧就 OK。唔想食辛拉麵嘅話，想轉下口味，但係你又想食辣嘢嘅話咧，你就可以試下呢個新嘅口味咁樣。但其實佢呢個辣味幾特別喎。佢唔係死辣嗰種辣啦，佢同埋都唔係麻嘅嗰種辣，佢係好舒服啊！嗰種辣係辣得嚟又唔會話喂辣到你食唔到啊，辣喉嚨辣嘴啊咁樣喎。係好舒服，好易入口喎。即係我呢啲咁唔食得辣嘅人咧，我都忍唔住係咁食咯。係啊，佢真係唔係死辣啊，味精辣嗰種咯，即係你食落去又唔會太鹹咯。個辣味係單獨嘅辣味咯。唔錯。係真係特別嘅味道，係真係幾好食。嚟到我哋最期待嘅薯仔拉麵啦！佢嘅口感咧，聽講係超級煙韌嘅咯。然之後而家聞落去勁香。試下佢。哇！個味有啲淡。佢好似唔係好似薯仔味，冇乜薯仔味係嘛？但係其實係正常㗎，食唔到薯仔味係。薯仔麵。薯仔麵食唔到薯仔味，薯仔麵入邊冇薯仔。但係佢呢款佢就比較清啲咯，都係。佢唔似啱啱嗰款海帶嗰啲有啲鮮味，係啦，有啲鮮味咯。佢呢個就係好普通嘅一個拉麵咯，係啦。個湯底就係一個鹹味咁樣咯。係冇乜味㗎。就係咯，都係普普通通嘅感覺咯。所以可能比起之前嗰啲咧，呢個嘅分可能就差咗啲啦。係啊，因為佢嘅味冇話好 catching 到我。冇一下就哇嗰種感覺。係啊，同埋佢麵嘅質地又冇話真係好煙韌咯。因為前面我哋食嗰啲都真係差唔多，都好 Q 彈。呢個就輸蝕咗少少，個湯底爭咗啲。如果個湯底可以增加多啲鮮味啊，其他嗰啲辣味啊，啲特色咯，係或者加啲菇味都好。但係其實佢係有菇嘅嗰個，係咪封面嘅咋？封面咋嘛？純粹係 design 擺設。我覺得我會俾7.2啦。你咧？6.5。6.5啊。因為佢真係冇乜特別，我覺得。6.5咪同頭先嗰個，同邊個一樣？嗰個拌麵咯。邊個拌麵啊？嗰隻藍色嗰隻係嘛？蘋果醋嗰隻。係。哦。係啦。因為佢唔覺得有啲咩好亮眼嘅位置可以俾到高分佢，我覺得。係，下一款。OK，嚟到我哋下一個就係成日長紅嘅碗紅麵咯，都係一直以嚟都超級 hit 嘅一款麵咯。可以堪比上係辛拉麵同埋根拉麵同一個 level 㗎。好期待啊！佢勁特別嘅係咧，佢係獨立一塊。係啊，佢有個湯料俾我哋啊，佢有個勁大塊嘅海帶俾我哋咯。係咯，係第一次見嘅喎。之後咧，佢嘅麵底咧都係比較粗身少少嘅，係我哋今日所有以嚟咧食過最粗嘅一款麵咯。會睇下，好似發醬咁啊，但係唔係咯，我哋煮嘅時間唔係好長。佢本身一煮佢已經係咁㗎啦。係啊。佢味好似辛拉麵喎，但係佢好鮮嘅，佢係鮮味嘅辛拉麵咯。係啊。咁係咪海鮮味啊？我唔怪得啦。但係我覺得佢
比金拉麵舒適少少。係啦，如果你話一下落去我就會想翻食再買嘅話，都係金拉麵比較出色啲。係啊，即係兩款湯麵比較下。因為呢款我覺得有好多嘅替代品可以揀咯。其實就係有鮮味嘅辛拉麵咯。係啦，俾分嘅話咧就會係俾7.5啦。我同你差唔多。真係㗎？係咯，差唔多咯。就係咁樣咯，唔係唔好食嘅，但係冇乜特別咯。係可以有其他更加好嘅選擇。嚟到我哋最後一款啦，呢個就係韓式卡邦尼拉麵啦。咁咧聞落去係超香芝士味嘅，同埋佢嘅麵咧感覺上都好 Q 彈嘅感覺咯。呢個好似可以上榜啊，上榜我哋嘅頭3名啊！哇，係頭3名啊！好正啊！好味啊！佢有少少辣嘅，但係咧佢嗰種辣咧唔似啱啱嗰隻金拉麵咁樣咁持久嘅，佢係好尾嘅時候有啲少尾調，有啲辣辣地咁樣嘅啫。我覺得佢嘅芝士味咧同個辣味咧融入得好好啊，好出色啊！之後咧食落去咧就會 keep 住令人哋一直想食落去咯，好上癮啊！呢個味道，因為佢聞落去真係好香啊！係啊，我食落去第一啖咧都超重芝士味咯，比較 cream 啲嘅感覺咯，呢隻就係啦。cream 過嘅第一日唔係啱啱第一個係啦係 cream 過我哋第一個食嗰個黑松露嗰款嘅撈麵咯。係啦，佢寫住 creamy， 但係佢唔係呢個咁 cream 咯。係啊，佢呢個都寫住 creamy 咯。咁我覺得佢呢個係 creamy 嘅，真係冇錯。係啦，同埋呢隻係好食過嗰隻好多，我覺得。好軟味。可能因為佢個麵嘅質地咧，呢隻係比較再煙韌啲。嗰隻嘅麵嘅質地咧係冇咁韌㗎。係啊，有啲辛拉麵同款。佢就係辛拉麵。佢就係辛拉麵。係真係辛拉麵，係唔同味嘅辛拉麵咯。咁辛拉麵真係做得好優秀。係啊，好優秀啊！我覺得呢個擺最後咧係有 surprise 㗎咯。係啦。即係食咗咁多款之後係，唔錯。但係我覺得佢食下咧有啲流啊，有啲鹹啊。係，其實有啲鹹。你話驚喜度嚟講嘅話咧，佢係好驚喜嘅。你第一下食落去真係有嗰種 surprise 嘅感覺咯。係啊，真係又辣又 creamy 咯。係啦，但係食落去就食耐咗有啲鹹。要飲水啊，冇錯。你嘅第一名係邊個啊？第一名係嗰個第二款食嗰個奶油拉麵，奶油海鮮拉麵。我覺得嗰個係最驚喜嘅，呢個同埋食落去係唔會話好鹹咯。呢個係我覺得係推薦 number one。係啊。之後第二名嘅話咧，可能係嗰個金拉麵咯。咁第二名呢個係碗紅麵啦。第二名係呢個金拉麵咯。我係覺得佢嘅辣係做得好特別，做得好好嘅，同埋佢唔會死鹹。但係第3名咧，我有啲保留。點講咧？呢個真係好食嘅，但係佢食落去咧真係好鹹。係啊，呢個會俾8.2啦。咁都高分㗎喎。係，咁其實呢個係第3名咯，呢個第3名嚟嘅。係啦。但係可能再要畢多幾匙羹嘅水落去咯，我要稀釋少少。係啦，我覺得佢可能加多啲水落去，你唔係完全當拌麵咁樣食咧，應該係再好食啲。係啊，你頭先係加咗兩匙羹水。係，我覺得可以加多3匙羹水。係啦，3、4匙羹咁樣，你加多少少水溝淡隻味咧，佢都係好出色嘅。係，我覺得咁第3名嚟㗎啦。咁我頭3名就係呢3位啦，其他咧就其他我覺得係不過不失咯，即係佢冇好特點嘅位係令我會想再買佢再食咁樣咯。係啊，咁嗰個海帶芡肉拉麵咧，會唔會想要再回購啊？我覺得我可以試其他咁樣咯。你嘅頭3名咧？我同你一樣咯，係啊，口味差唔多。係啦，因為我都係覺得拌麵嗰隻啦，同埋金拉麵係好出色嘅，即係我一食我想食晒佢啊！再 show 多下，再 show 多次。呢個好好食，我覺得呢隻真係好出色，呢兩隻真係。同埋係咯，咁我哋今日嘅測評就嚟到呢度啦。我哋試食咗10款拉麵，唔知你哋仲有冇其他推薦嘅拉麵俾我哋咧？如果有嘅話，都可以 comment 俾我哋睇下，有冇啲咩可以使我哋試嘅。係啦，或者同我哋分享下你哋最中意嘅係邊款咧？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拜拜。